晒你啦！我發個誓，唔俾人喺我面前講晒冷。喂，你出完未啊？出來追都會變第二隻噶啦！係咪？咪住咪住，睇睇先啊！你好大汗，我知，幫我買咗佢，唔該。啊！大佬叫啊！報警！咩事啊？冇嘢。我突然間唔掂，你賭神徒弟嗱聲變咗衫出嚟。我呢一招唔係成日都得噶。不過我有一招就更加厲害。甩清楚啲嚇，甩先啊！哦，好，我跟咩跟？你咁好睇咩？你好嘢，咁我唔去啦。Hello，大家堂輸一半，制唔制啊？嚇，一半咩啊？未睇下要佢輸一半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嗱，你而家冇理由，邊有堂輸一半㗎？我喺上面玩都冇呢條規矩嘅，上邊係講你黐線嘅，上邊玩上邊，呢度香港啊嘛，香港嘅規矩，投降輸一半噶嘛，係嘛？係呢半嚟嘅，係我嘅，少少你，食飯啦！哇！好，夏寶，我有緊要事啊，我陪你啊！喂，做咩？玩嚟，喂，你想過來車啊？玩得好！係啊，玩得好。玩埋呢鋪㗎咋？今日運氣真係好啊！點睇？你揸主意啊！識咗，我唔阻人時間啦，晒冷。我跟，好啊，我跟，我跟啊！好嘢，厲害，英雄本色，好膽量啊！唉，啱啦，行埋佢喎。喂，甩咩啊？冇啲甩，咁麻煩嘅你。用翻頭先個招啦。啊，都係甩清楚啲先咋。係咯，有冇有條例堂輸一半咁怪都有嘅？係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度興噶，呢度興投降輸一半噶，我投降嚇，輸一半咋？好啦，有投降，我就偏偏唔投降，邊有鋪鋪都咁巧㗎？10零萬啫嘛，阿叔玩得起，開牌啊，冇事事叔叔。阿叔，咩啊？你咁靚仔，無謂累大家，輸一半咪好啦。我中意啊，吹啊，靚仔，你傻㗎而家？係啊，我咪叫傻彪啊，兄弟，開牌睇啊！差人啊！冚唪唥咪喐！咩事啊，Sir？我懷疑你喺度醉賭，醉賭打麻雀啫嘛，幾廿人打副麻雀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阿 Sir，我發冷，好凍啊！阿 Sir 啊，副牌唔夠啊！有冇錢啊冇啊！ ？This time you play mahjong very quietly. Let's go. 兄弟，阿叔話3條積，你隻底牌又唔見咗，而家我當你呢一屁煙㗎咋？咦？睇下嚟，咩嚟㗎？煙屎。 3條煙啊！咦？你做咩啊？我感覺到我特異功能突然間全部冇晒，點解會咁㗎？梗係嗰個三叔破咗戒，而家連累埋我啦！死啦！聽日仲要記者招待會，萬一倒起上嚟，我幫你唔到添㗎。唔緊要嘅，我得㗎啦，行啦。點解你忽然間咁暈嘅？冇因為我啲特異功能咧又得。因為永冇實特異功能。喂，你想點啊？
我早已經喺大陸請咗個特異功能高手嚟對付賭神。佢話俾我知，只要你哋犯界用贏翻嚟嘅錢，特異功能就會自動消失。我係特登裝你哋兩叔侄。仆街啊！哎呀！侯彩欣，你唔好度搞出人命啊！咁錫你唔會害你嘅，合下揸俾佢走。你要我幫你做嘅嘢，我已經全部幫你做晒，俾翻張欠單我。咁容易？你利搭你爭我成200萬，你唔好以為個樣似嗰個耳蒙，我值200萬先得啊！咁你即係唔講口齒啫？講，不過想收翻多少利息啫，幫我交稅從良。你即係同我啦！你唔好扮嘢，我想要嘅嘢從來都冇話得唔到。對唔服從我嘅女人我冇興趣，你食屎啦！頭先嗰樣嘢，當和咗你幫我做嘅嘢，個200萬1個星期內還，除非你上賭神號陪翻我3日，你諗諗吓？好多謝各位新聞界朋友嘅來臨。加斯賭神高進吩咐在下設立賭神號，目的係為咗救助世界嘅貧窮。但係為咗唔抵觸香港嘅法律起見，我哋將會喺啟航之後駛入中海，等我哋誠意邀請翻嚟嘅幾百位嘉賓，愉快咁度過1日嘅旅程，先返抵本港。至於本輪所有嘅收益，將會撥捐作慈善用途。而家我首先為賭神像揭幕。你哋眼前嗰個並唔係賭俠，我先至係真正嘅賭俠。先生，你一再搗亂，我嘅容忍係有限度㗎嘛。你話你係賭神嘅傳人，好，你知唔知賭神喺邊度？你可唔可以同佢聯絡？賭神而家正在環遊世界途中，呢幾日都揾佢唔到。你講大話，賭神一直都喺巴西，可以當住咁多人面前直接同賭神聯絡，到時就知道邊個真邊個假。好，真金不怕紅爐火，即刻喺賭神像面前安排一個長途電話。咁順攤真就佢出蠱惑。不過如果要分真假，最好係賭一場。如果係真嘅賭俠，當然會贏。你夠唔夠膽？請飲杯咩？無謂嘥時間，我哋開始。好。開始電腦分析程序。係。電腦分析33%、5、34%、7、15% king、18% jack，數據唔夠，暫時分析唔到係咩牌。10萬啊！好，我跟。同佢哋打支麻醉針。電腦分析6%係7，3%係 jack，唔係7就係 jack。呢條蛇咁惡，我話1蚊啦。既然你話我條蛇咁惡，我 show 你輕。咁有把握？驚我啊？呢個牌
計牌計出錢，你都係要射。咁我呢兩 pair 冇得同你退嘅。不過我份人中意拗頸，冇跟。開嚟見我 two pair。仲偷我雞，咁先睇咁晒啲牌。我知，因為我係賭神嘅真正傳人，而你兩個只不過係騙子。你仲喺度星仔，冇可能，佢冇可能估到，呢度一定有好精明嘅監察儀。電話準備好未？我知你唔死心，我睇你點打呢個電話。喂，喂，喂，係咪刀仔啊？喂，喂，點啊？個電話通咗未？冇人聽，冇人聽。我尋日打電話俾我契哥告白丈夫，又係冇人聽喎。而家事實證明咗啦，賭你又輸俾我，打電話你又打唔通，你兩個先係卑鄙無知嘅騙徒，即刻同我啦。不過當然，聽日正式啟航，你兩個隨時都可以上嚟賭幾手嘅。我份人好大方，好易話為嘅啫。咁大要明日翻嚟啦，先唔使啦，俾啲雨淋下都幾好啊，等我可以清醒啲，諗清楚點解今日仲會停，唔關你事嘅，你只不過係輸咗俾啲電子儀器啫。你諗住點？點乜點？錢又輸晒，師傅又一直都揾唔到，人哋聽日就贏得大筆錢籌，我就眼白白睇住佢將賭城咁樣搞臭晒，又賭面為輸，我哋聽日再上去殺多佢一鋪。我哋未需求，聽日仲要上去一次，俾佢玩多一次你先安樂。而家全世界都認為佢係賭俠，佢先至係賭神嘅弟子啊，唔係我啊，你明唔明啫？賭俠，賭俠只不過個名嚟啫嘛，我咁叫賭聖啦，又如何啫？咪一樣咁踎喺度。你陳刀仔係咪唔叫賭俠就唔識賭錢得㗎？我識到，但係人哋成個賭場都係機關嚟，你有特異功能啊！你可以幫我啊，但係你而家冇晒啊嘛。佢哋係厲害，但係我哋一樣有計諗嘅啫。我先唔信人腦輸俾電腦。係可以贏到電腦，我哋仲有計諗添。但係我而家冇本錢啊，你有冇啊？我有啊。幾多啊？1個2毫半。有冇啊？我而家百思不成，3足腳落喺佢手上，我真係唔知應該點做好。我都唔知點做啦，5個腳落喺佢哋手度，我又唔可以翻去巴西揾師傅。你而家教我應該點做啊？教下我啊！你兩個係咪男人嚟㗎？你講咩啊？依家我哋啲貨位特人，國家都冇咗，我哋都未驚過。你睇你似文，聽日我就要翻貨位特，通殺達姆，搏命。早就話你條契弟冇膽，中國人係冇用嘅。冇錯，佢講得啱，有啲嘢一個人一定要做。係，橫掂我哋而家衰到貼地啊，怕佢有牙。好，一定要同佢練過，一於刀仔鋸咗大樹。師兄，出發啦！對唔住。乜嚟？師兄啊！刀仔，佢頭先打暈咗我，而家唔見咗。有封信，得閒佢留俾你。
星仔，我諗通咗啦，我決定用翻我陳寶仔嘅身份上船同侯賽恩再決一死戰。你已經冇晒特異功能，千祈唔好追嚟，因為佢哋實在太危險。好高興認識你呢個朋友，如果有命翻嚟嘅，我再同你飲翻杯，保重。都仔講啲咩啊？佢自己一個人上咗賭船，你點會嚟呢度嘅？我喺新加坡收到國際刑警嘅消息，佢係差唔多1級嘅老千都嚟晒呢度。我知道佢哋會對付賭俠。翻到嚟，阿哥同刀仔都失咗蹤，我揾咗2日先揾到你。我阿哥呢？你阿哥同我3叔都俾佢哋捉咗上船。咁我即刻去。阿生，唔夠2個鐘頭，差唔多贏2億。開局2個鐘已經差唔多殺咗2億，睇嚟今日有機會殺到4億。先生，呢個衣冠不整，恕不招待。點樣先算齊整啊？起碼打條呔啦。我有。陳刀仔先生，歡迎。喂，尋日輸到貼地，今日仲嚟捧場，好難得喎。冇，上嚟賭多盤啫。得，一陣慈善披王大賽，我會親自落場。不過賭本起碼300萬美金，成2000幾萬㗎喎嚇。係咯，如果你有咁嘅賭本嘅，我無任歡迎啊。我冇啊。咁我愛莫能助啦。你得嘅。嗱咁啦，借住10蚊籌碼你。10蚊？嗯。10蚊上嚟2500幾萬。咁你借唔借啊？借。做人為快樂之本。我借夠20。唔好意思，我條腰有事，踎唔得低。多謝。識唔識叫大軍？唔好，等佢玩陣先。唔該晒。大。買定離手，開啊！好嘢喎，一途150都俾買中。好運啫，我嘅。綠色唔係好利我，俾你。都係玩過第2樣。咁多人買閒嘅，好買莊拗下頸先。咁都有牌睇喎，好買多1400蚊和至得。先，電腦分析55%係2，38% 係 Queen，7% 係9。睇牌，你睇。冚家真係犀利 ，Natural 9，不過唔緊要，我都係。莊閒到9點，好啊。人旺啊冇幾可嘅，幾大都諗多鋪啊，幫我擺落和度啊，唔該。厲害厲害。電腦分析78% A 20% 係4，2% 係10。一係9，一係2，一係8，開個6俾佢，等佢贏咗100蚊。係，開個6點俾佢。8 6點。唔好意思，2隻8，我都係6點。豈有此理！我有個習慣，我睇牌嘅時候至中意擺支牙籤喺啲啤牌度，然後就甩嗰隻又嗰隻。旁邊啲人睇到以為係煙屎添啊！哇，唔玩咯，都成10幾萬啦，出邊嗰100蚊莊算係你嘅 ，OK？ 該仔。
仔喺邊度啊？唔使問，梗係喺賭場啦。咁我即刻揾佢。而家無論佢輸或者贏，我同你都幫佢唔到噶啦。最緊要就揾翻你大哥同埋我三叔先。咁我哋分頭去揾啦。淨係呢度人守住，一定揾住三叔同我。喂，星仔，夢羅，你真係夢羅？你係耳夢啊？我係夢露啊，因為侯賽因知道你好迷戀耳夢，所以叫我假扮耳夢，引你同三叔用特別嘅方法，令你特異功能都冇埋。原來係你。對唔住啊，係侯賽因逼我嘅啫。咁佢哋捉咗我三叔之後，有冇將佢吊起嚟打，挑斷佢啲手腳筋，再掹晒佢啲手指甲出嚟，揾鹽揦佢個傷口，再同佢用強水洗面呢？咁就冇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冇！佢哋對我功力都冇晒，咁你哋捉咗佢打都唔打下，咁你點做嘢㗎？你哋啊！佢係好人嚟噶，最衰係嗰個侯賽因啫嘛。佢係賭魔陳金城個契仔，今次嚟係要對付你同賭俠，替佢契爺報仇啊！點解你要幫佢哋呢？我爭佢錢。你爭人錢可以同我講啊！我爭佢200幾萬啊！哦，咁我可以同刀仔講啊！之後佢仲想，佢想點啊？吓？我唔好意思講。咩話？我即刻出去挑斷晒佢啲手腳筋，然之後我用蜜糖淋喺個傷口上邊，我再去倒隻螞蟻喺上面亂咁拉咬佢傷口。佢上邊請咗個特異功能嘅1級高手，叫做大軍嘅嚟對付你啊！最衰我而家啲功力冇晒，如果唔係我唔會驚佢。咁點先可以恢復啊？我以前曾經試過一次失而復得，就係當我見到耳夢嘅時候。見到佢就得噶啦？唔係。咁點啊？仲要。咁點啊？係要。要咩啫？我都係唔好意思講。係咪咁啊？嗯哼。咁你感覺點啊？頂得住。係都要我打胎，唔該你幾把煙仔。滄海一聲笑，滔滔兩岸潮，浮沉隨浪，知己今宵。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啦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變態嘅，黐線嘅，冇面唇膏嘅，你錯！邊個？咩事？遇到高手，單眼佬，冇忙。正要用特異功能令我產生幻覺，功力仲可能喺我之上。不過唔使驚，我已經恢復翻晒功力。點解？就係愛情嘅力量。買咗佢啦，唔好住，我想聞多陣陣最高味。1、2、3、6點少，你知我知，個個單眼佬都知，但係都係冇用。台底嗰兩個仔，個大學一踩佢就係啲色就冇轉。
全部買細細。我而家啲色碎晒，即係一點都冇，一點都冇咧就即係細。我贏唔該。喂，做咩啫？我哋贏咗啦！唔好理我。咩事啊？冇事。俾我睇下啦，乖啲俾我睇下你。我揞到個鼻，痛唔痛啊？好痛啊！乖啲收聲啦。哦，咁咪好孩子咯。各位，呢鋪啲色有啲問題，我宣佈呢鋪冇效，攞翻啲錢再玩過。啊！仲有5分鐘，慈善披王大賽就開始。我睇你嗰300幾萬都變唔到2500萬啩？啊？咩啊？大銀佬寶寶發工9年檔都唔係辦法。咦，呢鋪好路噃，我買100萬，下鋪買100萬，呢鋪唔買住。咁頻能啊，頂得住冇？謝謝唔該，滾隊。咁頻能啦，係咯。啊！冇時間，幫我買晒佢。唔該。煙仔唔受喎，買煙賠煙啫喎。唔得啊！唔得嘅咩？對唔住咯。1300，幫我諗到後裝。晏7點。始終你冇丟到，師傅嚟㗎。莊8點，莊贏。喂，你扮女人個樣好淫啊！後生，唔好意思，我已經贏夠2500萬，我諗我可以參加慈善披王大賽。任何人有300萬美金都可以參加。睇下相。哇！咁大個意思啊！厲害厲害！嚟，喂，咩事啊？唔好入去啊！做咩唔好入去？驚我踢爆佢啊？你入到去啦，你翻出去啦，翻出去。佢係我啲朋友，咁你係邊個啊？我係你老細啲朋友。你識我老細咩？你老細係我啲朋友，清楚？清楚？我老細你我清楚啊？唔好踢爆佢住。我哋要喺賭台上面堂堂正正咁贏侯賽因一幕。龍九咧？佢啱啱救咗大哥翻嚟，而家去救緊龍五。好。
想睇中你話事啊？300萬啦！第一鋪你係 show hand，我諗你冇一隻大得過我隻啩。第一鋪冇理由俾你拋窒嘅，學跟。我陪下你哋癲嚇。好啊，我哋晒俾200萬，我帶你500萬。好彩，呢度你度我咪冇得度，拋埋俾佢。我哋見我3條狗。對唔住，係花。揸住煙屎傾，你都 show hand？我諗你冇聽過煙屎傾撳住拎頂啊！我是但撞一 pair 都大過你，又可以撞蛇花。如果咁樣都唔 show hand 嘅，咁就不如唔賭啦。兩個人賭單調啲，大軍係我擊錢得我腳好。睇怕我哋兩師兄弟都要一齊落場。喂，睇你咯，我想做啦啦隊喎。唔得，而家我哋唯一嘅障礙咧就係嗰個單眼佬。如果個單眼佬冇咗第二功能，而你有嘅話咧，我哋係贏緊啊！咁係，有冇辦法？啊，哦，呢度，係咁，好。哇！一坐低有得話事，就攞300蚊玩下。300萬，跟有減息，點啊？冇問題。我俾你話700萬，晒你啦！跟你嘅晒啦，跟。我諗佢哋兩個冇晒錢，我呢度有2000萬，我諗你都係差唔多。不如咁，我哋就嘥啤呢一盤。好，就同你賭呢鋪2000萬，得就開牌。3條唔係點贏我啊？我哋暗戀我都唔好喺咁多人面前揚出嚟啊！呢鋪牌咁即係算點至得㗎？呢個仆，好，我睇你點贏我。花咁夠打俘虜㗎？花你都打到我俘虜，咁你老豆都變鬼佬啦！如果花加條蛇又夠打冇啊？哎呀！哇，同花筍喎！我老豆何止會變鬼佬，直情可以變做你老母啊！
所以生到你隻眼咁露頭。點解會咁㗎？我明明將咗你底牌㗎。係啊，我一早就知道你可以騙走我嘅底牌，所以我一早將隻底牌換咗俾星仔。你變嗰隻只係星仔嘅底牌傾啫。呢兩個仆街冚家鏟！哦，離散光就講粗口，今次輪到你冇特異功能啦啩嚇？冇嘴狗。南君，你邊？我都冇晒特異功能啦，仲喺度獻世咩？各位，麻煩大家退一退席，我有啲私人嘅事要解決。你簡直係卑鄙下流、冇深度兼無理男，教壞晒啲後生仔，敗壞社會嘅風氣。好在阿叔幾廿歲，唔驚你。洪水恩，睇嚟你仲冇封到呢契爺喎。係啊，不過我比我契爺聰明，佢中咗賭神計，未出公海係殺人，係咪公海？已經係公海啦。咁我而家攞正牌殺人，叫佢。幻覺嚟㗎，執翻啲槍去！擊槍！九妹，我掩護你，你要救刀仔。係，得翻一粒。企到，有藍天。冇打！喂，大佬，唔好掹啦，唔好掹啦！喂，你唔背㗎？攰啊，冇辦法啦。咪以為我真係冇辦法啦。打我！快走！你而家想點啊？天有槍啊！你殺咗我要坐監啊！係你教我㗎。喺公海殺人，香港政府都冇權拉我，淨係呢隻船嘅註冊國家先可以拉我。賭俠，大人有大量，放過我！放過我！你而家驚啦咩？話俾大家聽，邊個係賭俠？各位，我係陷害呢位賭俠嘅衰人，我賤格，我係冒充嘅，佢先至係賭神嘅傳人賭俠，係我特登出錢嚟黐你哋嘅，同佢一啲關係都冇。咁夢羅爭你嗰條數又點計啊？唔使還，唔使還你。我哋係啲借錢唔還嘅人咩？咁你想還都冇所謂。我幫你還，攞住。嚇，1個2毫半。咁你而家唔使殺我啦。呢支槍6粒子彈都用晒，我想殺你都殺你唔到啦。刀仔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龍九，船仔拍埋岸，即刻幫我報警，拉咗侯賽恩佢啦。小心啊！佢跟你咁滑，喐佢！收到！喂！好你唔好誤會喎，係警方驚住侯賽恩啲同黨咪俾啲差人捉晒，所以叫我嚟貼身保護佢嘅啫噃。遲一陣俾我威下得唔得啊？都要踢波。喂，慢住！喂，有世界同你爭啊！嚟一個呢邊。係嘛？係啊。
最後阿星用小刀揭穿了侯賽因的假面目，迫使侯賽因當眾承認自己假扮賭俠，放棄對孟羅的債權。最後阿星也如願見到賭神高進。哦，我明白啦，我輸晒俾你，咁你好多錢啦，我就夠晒貧啦，你再用你嘅錢嚟制我，啱啦，咁以後你嘅錢就即係我嘅錢，我嘅錢就即係你嘅錢，咁以後就發達。邊個話㗎？攞先。不要忘了點讚關注哦。